大家好啊，我係兔客。今日講嘅娛樂圈人物呢，就係最近生日嘅欣宜啦，咁樣。咁啊最近呢，生日啦就 po 咗張相出嚟啦，即久違又見面啦，真係。咁啊相入邊呢，就嗰個同佢傳咗好耐緋聞嘅男性友人啦，Benjamin 啦，就疑似示愛喎。咁佢講咗啲乜嘢呢？點解轉個頭又急速 delete 鋪呢咁樣？而近排網上又有一篇文即係有條片傳佢未婚夫另有其人喎，仲要講得好離譜喎，有幾離譜呢？等我晏啲同大家講啊嚇。咁報章就咁講嘅，咁啊話欣宜呢，自從2023年呢舉行完3場 Believe Us 鄭一怡演唱會2023之後呢，就突然失蹤啦。咁啊有傳呢就話憂鬱症停工啦嚇。咁啊林珊珊都出過嚟話佢係唔舒服啊，但係冇講係咩病啦咁樣。咁之後呢，再傳呢，翻咗加拿大秘密生 B 啦。咁呢個呢，都講過好多轉噶啦講傳新 B 都傳過好多版本啦，即係最離譜嗰次仲話係同房祖名啦，即係我都講到口都臭埋，講話生 B 呢單嘢都講到。咁早前呢，欣宜呢更加大動作呢，清空咗 IG 啲相啦，同埋影片呢，就令外界愕然啦咁樣。咁有啲人就話因為簽新嘅唱片公司，咁所以呢就想重新開始將啲嘢清晒啦。咁梁思浩就講過呢，就話佢呢就今次神隱呢，就同阿肥姐一樣，都為咗愛情呢付出咗好多啦。但係佢又冇再講清楚啲啦，所以都唔知內情係乜啦咁樣。咁跟住呢，就日前有消息指出呢，就話佢將會同環球唱片簽約啦，咁做阿張學友師妹啦咁樣。咁呢啲呢，都之前都講過噶啦不過而家即係約略回顧一下啦咁樣。咁最近嘅嘢呢，就話近呢一兩日啦，就佢38歲生日啦，網上呢，就流出佢同一班老友，包括呢許廷鏗、鄧小巧同藍奕邦佢哋一齊慶生嘅相啦。咁除咗呢班人之外呢，仲有一個呢，就係Benjamin 啦咁樣。咁話佢呢兩個極盡親密啦，又攬又錫啦咁樣。咁仲有人話呢，佢 IG 呢高調示愛，疑似官宣戀情啦咁樣。咁呢位呢，就係同佢合作多年嘅髮型師叫 Benjamin 啦。咁有段時間肥，有段時間瘦啦，即係佢啲體型呢都變得幾快啦。咁後生瘦嗰陣時都幾有型嘅，不過而家肥肥地得意啦咁樣。IG 度晒咗佢呢，為佢慶生嗰陣時嘅現場照啦。咁佢哋兩個都傳咗緋聞好多年噶啦，雙方呢不時有親密舉動啦。有時呢，就佢孭欣宜啦，有時欣宜孭佢啦。佢欣宜孭佢嗰陣時咧，手仲放咗喺人哋胸前啦，咁樣即係呢啲嘢佢哋都唔避忌啦，即係變到好似好睇落去好 friend 咁樣啦。咁但係呢，有啲人呢就話佢一直係呢個欣宜戀情嘅煙幕唔係真命天子啦咁樣。咁但係呢，喺佢生日嘅大日子入邊呢，佢就疑似於呢個 Instagram 呢高調示愛啦，就用英文講兩個靈魂一顆心無盡嘅愛同無盡嘅我哋我的女王生日快樂啦咁樣。呢段深情告白呢，證明兩個人唔係純友誼咁簡單有網民呢就話Benjamin 好似喺度官宣緊，即係官方宣佈同欣宜嘅戀情啦咁樣。Benjamin 喺 IG 上面呢就放咗幾張生日 party 嘅相嘅，一頭金髮嘅欣宜呢就着住呢黑色冇袖上衣，狀態就非常之唔錯啦，亦都捧住蛋糕呢開心拍照啦。另外呢，佢都同老友佢哋嗰啲呢，即係藍奕邦鄧小巧許廷鏗佢哋呢，就親密合影啦。不過坐喺佢側邊嘅呢，仍然係 Benjamin 啦。咁其實睇到呢，咁多年嚟呢，有啲咩拜年過時過節嗰啲相呢，都會見到呢個人嘅身影嘅。見到呢，Benjamin 雙手擁住鄭欣宜啦，雙方顯得十分自然啦。欣宜更加嘟起小嘴賣萌啦。另外一張相呢，就見到Benjamin 從後緊擁對方即係緊擁欣宜啦欣宜都笑得好開心同甜蜜啦，仲將手放喺 Benjamin 嘅手上啦，簡直係甜到漏
咁不過呢，呢個為 Benjamin 為欣宜慶生嘅貼呢，而家已經被刪除啦。而家呢，喺佢 IG 入邊嘅首個內容呢，係欣宜舊年彈琴演唱嘅短片啊。咁呢個舉動呢，更加令事件呢真相呢撲朔迷離啦嚇。咁欣宜呢喺未停工之前呢，其實都算事業得意啦，又開咗好多演唱會，又橫掃好多獎項啦。即係你見咁多年嚟呢，係數近年呢，真係叫做攞得最多獎嘅。可以話呢，喺娛樂圈默默耕耘咗咁多年終於都有收成嘅時候呢，就突然間休息啊。但係呢，即係感情生活呢，都唔見得，即係唔見太精彩啦。咁近年同 Benjamin 傳咗好幾年緋聞啦，喺唔少人眼中呢，都係公認嘅一對嘅。欣宜呢曾經貼上同 Benjamin 去 staycation 嘅合照啦，一張呢就欣宜孭起Benjamin 啦，另一張就調轉男孭起女啦，兩個人呢都笑得好甜蜜啦。而且呢，相入邊睇到 Benjamin 被欣宜孭起之後呢，雙手放喺女方嘅胸上喎。咁呢個頭先都有提過起嘅，但係呢，佢又覺得好似冇乜嘢咁樣，好自然啦，所以就即係網友就嘩然啦，佢哋就冇乜特別嘢咁嘅感覺啦。但係問題係點解一路都話Benjamin 係煙幕呢？咁樣，因為呢，其實欣宜呢，即係停工之前呢，一直呢都俾人哋捕獲呢另外一個男朋友嘅，咁就係呢一個花店嘅老闆曾經喺英國留學嘅竹升仔叫 Derek 啦。咁嗰陣時話佢一度傳佢就係嗰個 BB 嘅爸爸啦，咁樣即係話佢有咗 BB 嘅時候，咁佢就話溫哥華養胎嘅欣宜喺 BB 出世之後呢，同外籍男友一家三口經常毫無避忌喺當地出遊添咁樣。咁當然呢個應該即係有 BB 呢單嘢應該係流噶啦，但係嗰陣時係傳緊呢個男朋友啊嘛。而呢位男朋友 Derek 呢，即係話佢比呢個欣宜年長3歲啊，就話因為咧口才了得，同不時呢借狗狗製造話題呢，以內涵奪取欣宜嘅歡心啊嘛。咁呢位花店老闆呢，即係傳過一段都幾長時間嘅，就算你網上揾好多片呢，都有提過呢位 Derek 啦嚇。咁但係呢，好似都未見過正式有相嘅。好似有一張呢，就戴住口罩啦，攞住紅色嘅好似沙煲咁樣同佢行街啦咁樣。咁有一年情人節呢，欣宜曾經喺 Derek 嘅花店門前打卡並講狂野嘅心無法被馴服啦咁樣。咁欣宜亦都試過呢貼出挨男士背脊照放閃非常甜蜜啦咁樣。而佢停工期間呢，有指呢 Derek 都有放低個工作呢，照顧女友渡過難關嘅。咁Benjamin 亦都不時陪伴啦，開解老友啦咁樣。咁今次呢，就傳欣宜呢3B 之後同外籍男友一家三口呢，經常喺當地出遊話唔係同一個人可能係咁樣。咁講真冇圖冇真相啦，啲人成日傳夠話佢已經生咗或者個女定唔知個仔幾大啦咁樣。咁但係一路都未有呢張相出到嚟嘅時候呢，都好難證實到呢樣嘢係真定假嘅。而且一路以嚟呢，佢野生捕獲呢，都未見過佢抱過任何 BB 推過 BB 車嗰啲嘢啦咁樣。其實另外一樣嘢呢，我都開始懷疑呢，到底呢個 Derek 呢係咪作出嚟嘅？因為呢，即係除咗報章提過一次之外呢，我其他嘅 source 呢都冇乜點提過呢個 Derek 嘅存在喎。即係除咗YouTube 有條片但係嗰個片源都係內地嘅嗰啲傳媒做出嚟嗰啲所謂嘅內地片咁嗰度呢就有提過 Derek 嘅。咁但係呢，即係除咗呢個片同埋有份報章講過之外呢，其他嘅新聞報章係完全冇提過呢個花店老闆 Derek 嘅存在喎。到底呢個 Derek 係真嘅定係AI 做出 AI 嘅嗰啲生成文章做出嚟嘅虛構角色呢？咁樣真係唔知啊！因為最奇怪一樣嘢呢，我喺同一份報章呢講欣宜嘅情史嘅時候呢，竟然係冇提過呢個 Derek 所以我先至覺得
有點而奇怪啦嚇。咁嗰個文章入邊呢，提過邊幾個呢？咁樣咁啊，第一個咪嗰個 Puppy Love 啦，即係嗰陣時第一任男友啊，林寶倫啦，即係嗰陣時同阿劉青雲做童星嗰陣時，同阿劉青雲拍嗰套對不起多謝你啊嘛，即係1997年嗰陣時。咁後尾呢個人做咗音樂人嘅，咁啊頒獎禮呢都攞過唔少獎嘅。咁後尾呢，即係同欣宜唔能夠修成正果啦，結果佢就同另外一個拍拖多年嘅外籍女友結咗婚啦。之後都榮升咗做爸爸啦嚇。咁啊唔知仲同欣宜有冇聯絡啦？不過我諗即係做唔成朋友，唔係即係做唔成拖友都可以做成朋友嘅啫。我相信。咁另外一位呢，就係07年呢，就同一個加拿大籍嘅叫 Mark Ryan 啊相戀啦嚇。咁呢個呢，就更加陪過欣宜呢經歷喪母之痛啦，係咁多個男朋友呢，曝光率最高嘅一個。咁啊拍拖都已經有5年幾嘅啦。咁啊2012年分手啦咁樣。咁但係呢個呢，就俾網上黑得最多嗰個嚟嘅，就因為呢內地嗰啲網呢，就成日就係話呢個 Mark Ryan 呢，就呃晒欣宜啲身家走人嘅，話呢呃到佢呢銀行得翻個幾廿蚊咁樣啦，就話就係因為呢個人就係始作俑者啦咁樣。咁但係好多正式嘅報章呢，就冇講過呢樣嘢嘅，所以我覺得可信性幾低嘅，因為講親都係內地嗰啲網媒啦咁樣。咁你知啦，佢哋講嗰啲嘢可信性有幾高，就心中有數啦咁樣。咁同呢個 Mark Ryan 分手之後呢，好快呢，欣宜就同一個韓籍男模啊叫崔浩俊拍拖啦咁樣。咁啊〜但係咧呢個就拍咗好短時間啫。咁欣宜嗰陣時回應就話啊，大家都冇第三者㗎。不過呢，大家都係拍拖嘅時候年紀太過後生啦，想喺事業上面專注更多啦咁樣。咁始終兩邊分隔兩地，一個韓國一個香港啊，呢個合理嘅。咁同呢個韓籍男模啊散咗之後呢，就好快就同一個攝影師叫 Silas Lee 撻着啦。咁嗰陣時咧，佢就回應呢，對方係教友兼有共同朋友，即係 friend and friend 咁樣識啦。咁啊嗰陣時本來就了解當中嘅，咁但係呢，去到2015年呢都結束啦咁樣。咁佢喺呢個陳志雲嘅節目呢 Stephen King 入邊呢，就做嘉賓期間啦，就宣傳新歌嗰陣時呢，就話男友一度向佢求婚嘅，但係呢，因為誤會有第三者而告吹，導致分手收場。咁啊2016年嘅演唱會上面呢，佢就話曾經呢自爆啊，為男朋友放低尊嚴呢，跪低求對方唔好離開，但係最嬲尾都係分手收場嘅。咁嗰陣時有唔少網民呢，就估嗰個前度呢，就係呢個紋身攝影師 Silas Lee 啦咁樣。咁好似 Silas Lee 之後就一直都係傳呢個 Benjamin 啦咁樣。咁但係一直以嚟都否認啦，即係話都係朋友居多啦咁樣。咁今次呢，即係點解會send 咗個咁冧嘅貼之後咁快又刪貼呢？可能欣宜見到之後呢，即係可能驚佢哋咁單純嘅友誼又俾人哋誤會吹花咗啦，即係令到個感情變質啦。咁所以呢，就叫男方呢 delete 咗佢啦咁樣，因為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即係佢可能個男仔咁樣 send 呢篇嘢呢，唔係諗住示愛嘅，係只係講朋友之間嘅 love 嘅啫咁樣。咁但係呢，你知香港嘅 culture 即係文化同佢哋嗰啲有唔同噶嘛。咁可能俾我哋呢就會無限解讀啦。咁驚呢樣嘢呢，就俾阿欣宜要求佢刪除都唔出奇嘅。咁呢樣都冇後悔，因為始終你外國人呢表達友情同愛嘅方法呢，即係同中國人又有啲唔同噶嘛。咁但係我哋中國人睇呢就好直白嘅，一講 love 呢就係個愛情啦咁樣，即係會有咁樣嘅誤會都唔出奇，所以令到你呢幾日呢，好多報紙呢都已經攞到呢單嘢呢嚟做頭版嘅啦。即係就算唔係頭版啦，都起碼一張大新聞啦，即係長篇千字文一定有啦，就係講佢哋兩個做咗朋友幾耐啦。頭先我講嗰啲嘢全部講多一次咁樣啦。但係我眼睇呢，即係唔似男女朋友咯，感覺上似姊妹啊，
即係好似親姊妹嗰種感覺多啲啊！即係一般人口中嗰啲男閨蜜呢，嗰種感覺多啲，因為唔知點講咧，即係睇落去張相嘅感覺似姊妹咯，唔似男女朋友咯，嗰種感覺嚇。咁好啦啊，即係好似一開頭咁講啊，咁到底有內地又有咩新文章呢？講到呢，欣宜發生咗啲咩事，離譜到我都覺得非常之誇張嘅呢。咁樣。咁網上呢就話欣宜呢喺上個月有條片啦，就講話呢，佢有一個新嘅未婚夫，咁帶俾阿鄭少秋睇，跟住激到阿鄭少秋呢話你哋結婚嗰日唔好揾我啦咁樣。點解咁講呢？咁佢話呢，呢個未婚夫呢，今年呢就成68歲啦，即係大阿欣宜成30幾歲，即係仲要大過鄭少秋5歲嚇，好似係咁講啦。但係呢，即係一講到歲數呢樣嘢呢，大家都 feel 到有啲唔對路啦嚇。呢個晏啲再講佢咁呢篇文章呢，即係呢篇嘢呢，即係講古仔咁講啦，即係話佢點樣同欣宜識嘅呢？佢就話喺一個慈善活動識嘅。咁因為呢，即係覺得一拍即合啦，咁好快就拍拖啦咁樣。跟住仲話呢，幫欣宜呢走出咗好多傷痛啊，即係走出咗媽咪離世嘅傷痛啊，嗰啲咁嘅嘢啦咁樣。但係問題係當初陪欣宜走出傷痛嗰個係人都知道係 Mark Ryan 啦，係嘛？即係陪得佢最痛苦嗰段時間啦。咁雖然到今時今日，欣宜都仲係放唔開對肥姐嘅懷念啦，但係未至於好似佢講到咁誇張啦。第一，第二呢，就係嗰啲時間點唔係好啱咯嚇，即係有啲奇怪啦。跟住仲話佢哋兩個訂婚晚宴呢，就播出佢哋相識相知嘅點點滴滴好多相咁嘅嘢。但係問題係一張都冇留過喺香港嘅傳媒嘅，點解？咁即係大家都聽到呢度都已經知道有少少嬲嬲地嚇。咁講到鄭少秋聽到呢單新聞嘅時候個反應更加係拍案叫絕啦嚇，話我絕對唔會認同你哋噶我點可以認同一個年紀比我仲要大嘅男人呢？咁樣我想講呢，鄭少秋呢，今年其實應該都差唔多78、79歲啦，但係呢，即係呢個傳係欣宜嘅未婚夫，個名叫林耀輝啦呢位話據稱話富商嘅人物呢，得68歲嘅啫。咁即係話到底鄭少秋係幾多歲呢？咁真係有啲頭大睇完之後，即係莫非鄭少秋同四大天王差唔多年紀？咁又唔係起碼都大佢哋一兩倍啦，係嘛？所以即係你咁樣一睇呢，其實就知道條片係流流地嘅。第二呢，即係寫呢篇文嘅人呢，連數學都未數好啦70幾，起碼加3至5歲啦，都80幾歲，點會仲68歲呢？你話86歲我都仲話係咪先？即係你有咩一睇呢，就知道呢篇文章係流噶啦。同埋呢，我亦都有上網揾個林耀輝呢個名啦，咁樣咁淨係揾到呢，屏東有一個涼茶鋪叫林耀輝之外呢，我都揾唔到第二三個呢符合呢個名嘅人物啦即係富商名單至少未聽過有林耀輝呢個人啦。咁即係好明顯呢啲就係嗰啲 AI 作出嚟嘅天空小說啦。咁而因為呢，其實 AI 呢寫作呢啲咁嘅文章呢，係有好多漏洞嘅，同埋有好多問題出嚟嘅。我試過呢，即係諗住叫 AI 幫我揾料啦，揾一啲明星嘅一啲基本資料啦，咁樣揾到出嚟呢，可以成篇文呢錯晒喎，但係呢，佢個故仔講得好合理嘅，講到呢，你真係如果你冇維基呢樣嘢呢，你真係可能會信咗佢嗰個故仔喎。因為點講呢？即係例如啦，嗰次我揾黎諾懿嘅故仔啦，咁樣咁黎諾懿明明都唔係嗰區大嘅，但係佢又講到呢，佢係深水埗區大咩獅子山精神嗰啲咁嘅嘢啦，咁樣即係講到好勵志講到佢故仔好寫得好感人㗎都。但問題係
事實上根本就冇發生過呢啲嘢。我喺網上抄過所有嘅有關佢嘅報道，有關佢嘅訪問，都冇提過佢住過佢喺呢區嚇。咁即係可想而知咧，即係而家你網上睇到內地寫嗰啲網媒嗰啲新聞呢，有好多共通點嘅，就係呢，佢總會有啲破綻呢俾你揾到出嚟嘅。一就係年紀啦，二就係嗰啲時間點對唔到啦，咁樣。即係你要揾一個呢天衣無縫嘅一篇 AI 文呢，暫時呢，我睇過咁多內地嗰啲網媒寫嘅劇本啊，未有一篇呢係可以過到我個關嘅，真係。即係話你嗰啲時間點，第一對唔到，第二邏輯性對唔到，第三發生嗰啲時間點呢係撞晒時間，佢哋都唔多過嗰種嘅。即係例如話欣宜同阿房祖名有咗 BB 啦，但係你睇下個距離先得啊，一個喺香港，一個喺北京，一個俾佢阿媽啊話明喺大陸唔禁足緊嘅，即係台灣同大陸嗰度禁足啊，唔俾出去搞咁多嘢嘅，佢邊有時間同欣宜會合呢？啊，我都想知啊！最重要係兩個人都不嬲都冇乜交集嘅，你話佢哋兩個會撻着，你真係打死我都唔信啦，係咪先？即係喺我印象中呢，欣宜係一個乖寶寶嚟㗎嘛，點會同房祖名呢啲咁嘅人一齊到先得㗎？即係大家知佢發生過咩事㗎嘛嚇？就算欣宜真係鬼暗眼睇中房祖名啊，阿林珊珊都會禁止佢兩個啦，係咪先？喂，唔驚啊！房祖名教壞咗阿欣宜啊，或者嗰啲負面新聞影響到欣宜都好啊，係咪先？我係林珊珊，我都唔俾佢兩個人來往啦，就算 friend 都唔敢啦咁樣。即係你睇到內地呢，即係用嗰啲 AI 啊，即係 DeepSeek 定 ChatGPT 都好啦，佢哋老作嗰啲古仔呢，你一睇就知道係假噶啦，即係毋庸置疑啊！即係一睇就好容易揾到破綻啦。首先就係。第二就係嗰啲又係嗰啲出晒名嗰啲標題黨啦，即係講話生父身份驚人啊，乜咁樣入到去一睇，完全提都冇提過嗰單嘢咁樣，我覺得我切嘥咗20幾分鐘時間嗰種啦嚇。起碼今次入到嚟你哋聽，我都會分析翻一啲嘢，或者講翻一啲嘢去拆解翻邊單嘢係真，邊單嘢係假，出邊嗰啲完全提都冇提啊！即係咁以輕輕帶過啊，算噶啦嘛，係咪先？即係好似 Mark Ryan 嗰單嘢咁樣，內地真係傳到呢話，哇佢有幾衰有幾賤啊，害到欣宜點啊咁樣。喂，可能其實根本就唔係咁樣嘅，只係因為價值觀問題啊，因為其他原因所以先分手嘅。佢又講到呢個男嘅呢，屈個女嘅買名牌啦，你唔買我就係唔愛我啦呢啲咁嘅嘢啦。即係講到個男嘅有幾賤，女嘅有幾謙卑啦。跟住即係老實講，如果係真係咁衰嘅話，就唔會一齊到5年啦。一齊頭嗰2-3年都已經露出真面目啦。同埋真係咁衰嘅話，你估阿肥姐睇唔出嘅咩？即係講真，未萌芽嗰陣時已經俾一個挑通眼眉見慣世面即係。行走江湖咁多年，咩係人係鬼都一眼睇得出啦，點會仲俾對女同呢個人一齊到咁耐呢？咁樣即係你話網上講嗰個古仔，我就唔係好信咯嚇。調翻轉喎，即係話你咁樣就變相抹黑咗一個原本係好人嘅一個男朋友咯嚇。咁當然我都明嘅，如果你話佢哋係一個理想嘅男朋友同阿欣宜一齊咗5年，但係因為有啲地方冇得攞唔到共識，一齊唔到落去，所以無奈分手咁樣，就太平淡啦。但係呢，你如果調翻轉，寫到佢有幾衰、有幾賤、有幾 juicy， 咁啊有流量有 view 數啦，咁樣啲人又會同情欣宜，咁啊個個入去睇，會炒起咗個流量啊嘛。咁呢樣我理解，但係我唔贊同咯嚇，因為你呢個唔係事實嚟噶嘛，你係為咗流量而講呢啲咁樣嘅故仔嘅話，講真嗰句，你傷害咗一個無辜嘅人之餘，你亦都抹黑咗人哋之間嘅愛情咯。我真係覺得呢樣嘢就唔係太好啦你話欣宜有冇生過 B 呢？咁講真，
好難估，因為你知道一個人有翻咁上下身形嘅時候呢，真係有咗都唔知嘅。即係可以收得好埋啦，簡單啲講啊。同埋真係始終冇曝過光，又冇提過，又冇成，真係好難講。唔敢話係，亦都唔敢話唔係啦。呢單嘢就，但係呢，你話個生父係邊個呢？就肯定唔係房祖名先啦嚇。亦都唔知會唔會係嗰個 Derek 啦，因為而家個 Derek 係咪真係有其人，我都唔係好清楚。因為頭先咁講啦，即係始終冇一個大大方方嘅合照影過啦嚇，亦都係咪真係有打過卡都唔清楚啦。因為呢啲呢都係叫一面之詞啊。正常嚟講呢，應該呢，即係佢哋真係咁恩愛咁咩嘅話呢，會好似之前咁樣會曬下幸福啊，曬下恩愛啊咁樣。有冇理由連一個作為朋友嘅 Benjamin， 佢哋嗰啲閃照仲多過同男朋友㗎？即係你話你係男朋友，你會唔會頂得順呢樣嘢呢？咁我就覺得，如果佢容許到Benjamin 出現嘅話，咁 Derek 一係就好信欣宜咯嚇，即係佢都知道 Benjamin 同佢咩關係咯。一係呢，就根本就冇呢個 Derek 存在嘅。咁我睇咗咁耐資料啦，即係因為我由上一條片都有講過呢個人物，但係睇睇下發覺呢個人似唔存在多啲喎嚇。咁因為有好多蛛絲馬跡都睇到嘅，即係你如果係嘅話，佢哋兩個一齊出現嘅相啊、片啊、場合，有乜理由會咁少呢？咁樣即係甚至乎，喂，你陳淑芬去佢屋企拜年，你都係見到 Benjamin 多過見到 Derek 嚇。咁講真，啲人傳佢係男朋友多過 Derek 都唔出奇喎，真係。咁同埋即係話，喂，假如我係真係佢男朋友，我真係 Derek 嘅話，我睇到過年相冇我份，反而有呢個 Benjamin 份，我會唔我會過到我個關，即係過到自己個關咩？我又唔覺得一般男人可以去到咁慷慨喎，所以我就懷疑呢個 Derek 就唔存在嘅。不過同 Benjamin 呢應該都係普通朋友咁樣啦嚇，唔知大家點睇呢嚇？歡迎留言啦嚇，理性討論啦同埋喺度可以祝呢個欣宜生日快樂啦咁樣。希望呢佢新出嘅歌呢就大賣啦，咁個個都捧佢場啦，同埋盡快開演唱會啦咁樣。咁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會，拜拜。